迎翻嚟家國地產頻道，我哋繼續探討下今期嘅話題啦，就係呢個安省嘅 Housing Bill。咁安省政府咧就公布咗一系列嘅針對建築市場嘅改革，包括簡化呢個城市發展審批嘅步驟啦，統一城市建設費嘅框架，加快交通基礎建設等等嘅。咁呢一系列嘅改革咧，可唔可以話對低迷嘅樓市打咗支強心針呢？而改革嘅效果又會幾時先喺樓市方面呈現或者係反映到呢？唔知咁多位嘉賓對呢一個 Housing Bill 有咩睇法？阿 Joseph，你講下。唔係，因為我都聽聞話，阿 Mark Carney 曾經講過下，即係如果佢話佢嗰個condo 嘅 levy 咧，咁佢話好似話如果兩個房嘅減到即係減4萬至5萬蚊，咁但係你講話減幾時開始咧？係咪真係減咁多？咁佢舉咗一個例，但係個大方向係幾時出嚟咧？咁我係咪話嗰啲莊臣森有冇收到咩消息咧？喺我嗰邊聽到咧，就係佢哋會係平均減3至4萬。不過其實減嗰個 levies 咧係其實有幾個問題。第一咧就係而家啲 project 咧，你要開始動工鋪個 building permit 咧，你要俾嗰個 development charge 咧，係一個即係千幾至2000萬或者3000萬嗰個嘅 bill 分嗰 part 嘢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 cash outlay，OK？即係你講緊一個 investor 做喺一個 project 嗰度，你唔好話貿然，不過你係要自己真金白銀喺個袋度攞3000出嚟去交俾政府先，然之後咧你先開始慢慢去開始做嗰個動工。一個係一個 cash flow 嚟講係好大嘅。以前嗰個嘅情況就係因為你預售得夠啦，你就可以喺個 deposit 啊，然之後攞到 bank financing 啊，然之後用佢哋嗰啲錢啊去左手交俾右手。咁嗰陣時係一個數字遊戲係容易操作好多，所以發展商嗰陣時冇乜技術而好順攤話，OK 你要俾個俾啊，因為係 roll 緊個錢，時間就係金錢，你係可以咁樣做，然之後又可以 roll over next project。嗰個係以前，而家嗰個 dynamics 係完全唔同晒。咁佢哋而家話，所以其實講咧，你唔好即係聽嗰個漂亮嘅説話，我減咗幾萬蚊。不過其實你最緊要針對，或者真係要話多啲 shovel in the ground，多啲動工量咧，就係你點樣可以減輕嗰個 cash flow 嗰個嘅壓力，令到啲發展商可以話幾個日一係，即係你冇辦法可以話突然間令到啲人好似阿 Ben 講話，突然間好有錢就個個都湧入去走去買嘢，no，都係需要時間去慢慢 recover。不過或者你想係個房屋嗰個嘅 supply 個 housing start，因為我哋個 housing start 係跌得好犀利，你要個 housing start 去扯翻起嗰陣時咧，一定要令到啲發展商佢哋嗰個嘅 cash flow 係可以負擔到。咁樣你一定要係有一個 deferral 嘅 basis，不但止 reduction 減個銀碼係好，不過或者你都要攞千幾出嚟嘅，你真係冇咁多，令到佢哋可以開始動工，或者因為佢嗰個嘅 cash flow 係減咗啦，咁就容許咧啲發展商咧，我唔需要去到7成，我就開始可以 finance，我唔需要去到6成。甚至乎我喺5成或者4成半就已經開始動工，橫掂我嗰個 construction 都係3、4年嘅，我就可以咁樣去 time match，去令到而家可以開始邊做邊賣，邊諗辦法，邊喺度做啲咁嘅。咁我哋安省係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反而我哋呢個優勢咧喺 BC 省係做唔到嘅，因為佢哋嗰個嘅 legislation 咧，你係唔可以變招，你唔可以改乜，唔可以改乜，咁所以係令到好繁複。不過反而我哋安省係真係可以靈活好多，我哋可以 pivot 到。不過而家個問題就係，不但止係減幾多錢啊，係講緊係嗰個 cash flow，因為個個最卡住咧就係嗰個 cash flow。但係政府係咪講咗話唔知批幾多錢出嚟係做，即係可以
as a loan 俾啲 builder 去起屋嘅係咪有呢件事啊？有佢嗰度有憲報話咩150啊？唔知佢都但係呢啲係咪 for rental housing，因為 for 普通嘅 condo 咧，佢又冇 definition 喺度。哦，嗰個係 rental 嚟嘅，佢 for 嗰 rental 個已經 mark 係 for rental 嘅。咁亦幫唔到整個大事嘅啫。如果咁樣樣，咁譬如話你而家手頭上嘅 project 嘅話，咁你點樣幫到個 developer 去 go through 過到呢關咧？好明顯，佢哋唔係咁在乎，因為記住佢哋之前嗰個嘅 announcement，嗰個嘅 housing plan initiative 講緊我係點樣去買票嘛。即係你話我死背又話我係好悲觀啊，佢哋係嗰個 objective 係去點樣可以討好啲市民、啲選民，去令到佢會 support 佢哋。咁樣佢聽到就話，哦，我而家撥備咁多錢，我喺個 budget 將會做到咁嘅嘢，然之後依紮錢咧就會最中意聽到就係 affordable housing。因為個個都買完票都要做啲嘢㗎，係咪啊？唔係買完票之後乜都唔使做，咁又過到骨㗎。唔係，咁佢買完票佢係要做嘢，咁佢咪做啲唔會幫助到大多數嘅發展商咯。咁其實如果佢係想幫助到大多數嘅發展商係增加呢個房屋供應量嚟 somehow bring down個市場價格嘅話，其實佢唔使真金白銀攞出嚟㗎，佢係做個政府 guarantee， for example， 咁就已經搞掂㗎咯喎。唔係，即而家政府係有 guarantee 嘅，CMHC 嗰邊係有嘅。咁不過佢哋係要想話再 earmark 更多嘅錢，即係第一就係我撥備咁多嘅錢，然之後咧講出嚟咧就話我會係幫助去資助去推湧更多嘅 affordable housing 嘅 construction，咁樣按一個 rental basis 嘅，咁樣等更多發展商可以有啲 pool of money 去做佢哋呢啲嘅 affordable rental housing。OK，聽出嚟就好靚。全世界嘅發展商去做 affordable housing。咁樣嗱，如果大家聽到話政府有咁嘅意願，其實民間又點咧？阿 Joseph，你係曾經做過列治文萬錦市華商會會長，最近萬錦市成棚人出嚟抗議人起 affordable housing 啊。係啊。咁呢班人係做緊乜咧？咁民間咧抗議，政府啊和議，咁做啲咁嘅嘢係做乜咧？到底抗議嘅人嘅心態係咩嘢咧？因為譬如話，我有個單位，我間屋喺附近嘅，喂，你喺我隔離街起一紮 low income housing，我唔知你嗰個格局係點樣啊嘛。同埋因為而家呢幾年嘅治安問題，所以好多人擔心，喂，你一講佢 low income，梗係嗰班人喺裏面住，哇，個個揸槍嘅，我點搞啊，大佬咁？即係可能即係嗰個誤解咗喺嗰度，佢又冇講清楚係邊一 type 嘅 low income housing 啊嘛。咁所以我講咁其實萬錦嗰個係唔係叫 low income housing 喎？萬錦個 affordable 啫喎。連 affordable 都俾人去拆，咁到底係咪上有政策啊，下有民間嘅對策？其實民間係同政府對着幹咧，你做乜都係多餘嘅喎。其實呢一樣嘢，我哋係咪要考慮埋咧？但係佢之前係冇開一個諮詢會，話俾啲市民聽嗱，所謂嘅affordable housing 即係乜嘢嘢咧？咁個 affordable housing 即係 low income housing啊，即個 mindset 通常都係咁諗噶嘛，咁咪驚咯。但係呢個 project 好似我個人嘅預見就話，萬錦市政府萬錦市長已經多次地重申咗 affordable housing 唔係 low income housing， 佢只係俾 market rent 低 10%， 而呢個 project 係 Raymondton 去建嘅，佢都去反對。呢班人其實有少少政治背景，係想去為反而反，而攞撈政治本錢嘅。咁有啲咁嘅人，民間嘅人，其實呢班人係咪可以 ignore 佢哋咧？但係佢帶咗頭跟風嗰啲，唔真係知啲唔知啲噶嘛。因為好似阿 Johnson 咁，佢係為發展商嘅角度睇咗好多嘢啦。咁就算 Thomas 上次我哋都講過啦，佢係一個即係發展商嘅角度。但係市政府，我哋從來都好少揾市政府嘅人喺呢個節目入邊表達一下。佢對其實呢啲所謂嘅政策，市政府係咪要硬着同省府去對着幹，為咗掠水斂財而唔去做，而
省府就將個矛頭直指向市政府咧，因為本人都同市長又好，市長辦公室都好，都係少少來往。佢哋都係夾心階層。佢話：我哋都係受緊苦，我哋都係冇辦法去做一啲要做到嘅嘢。除非我哋嘅市政府能夠俾人哋開放去收其他嘅稅，或者甚至係負資產去借錢去營運，否則我哋一係就唔產雪，一係就唔開公園，一係就將公園嘅廁所閂晒。做乜嘢運作都要金錢，咁你將一個唯一可以做發展嘅金錢收水嘅地方都截數晒佢，斷人財路，仲省過晒人父母。你將市政府嘅財路一斷，咁省府啦，聽日咧就會呢個房屋條例會喺省嘅預算案出嚟啦。咁小弟有幸就被省府邀請咗去聽呢一個嘅整個財政預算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哋好有可能我盡快可以喺下一輯節目咧，我就將聽日聽到嘅見所見聞咧，大家分享下。但係而家咧我推測，但係 Johnson 講嘅嘢其實都好正確㗎啦，基本上好多嘅嘢都已經包含咗聽日會發生嘅事啊。即係冇乜大幫助啦，即係到即係刺激唔到而家嘅所有其他嘅經濟又好，樓市又好。咁你因為過去嗰年半真係一潭死水咁，咁你仲要話有啲發展？即係我覺得有一個 solution 咧，就係你絕對係就係頭先阿 Katie 有講過話，喂，咁樣可唔可以政府 step in 去做啲嘢咧？反而唔係話去做 government back 呢種嘅 rental housing 嘅 construction loan。因為現有嘅機制已經係有包含咗少少咁樣嘅嘢，其實大部分啲 CMHC 做嘅 underwriting 都係咁嘅。不過反而咧就係因為而家唔通咧，就係喺個市渠嗰度唔通嘛。咁所以或者係市渠，係市政府嘅渠，係市政府嘅渠。係咯，我講錯咗，應該係講係市政府，唔係市政府嘅。係啦，係雖然係同音同義。同音唔同詞，不過咧應該做咧就係聯邦或者係聯邦同埋省咧去做一個 back 嘅去嗰啲嘅 infrastructure 係唔係話我要起多啲路啊？我係起多啲好基本嘅市政府嘅渠、市政府嘅電啊嘅水啊嗰啲三通去做翻呢啲咁樣嘅嘢。而或者喺個 municipality 嗰度話，我冇錢去綁手綁腳做呢啲咁樣嘅嘢嘅，咁樣我就用 federal 同埋 provincial 嘅 back funds 啦，去做呢個咁嘅嘢咯，甚至乎佢哋嘅 back 去做一個 bond 都得嘅。係，因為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到自由黨喺呢個4月初競選嘅時候，佢都曾經許下承諾，會做個中央制嘅房屋建設部門出嚟㗎。咁喺未來嘅2-3個星期，我知道聯邦政府係會開始減稅啦。佢對於佢競選嘅承諾一兌現嘅時候，我好希望你哋兩位喺地產入邊有咁有影響力嘅梟雄，可以同聯邦政府講聲，喂，你講過會有個中央嘅房屋發展計劃機構嘅喎，同 CMHC 可以平起平坐。CMHC 係做一個擔保同埋提供貸款，同埋提供一啲俾買家用款嘅機構，但係統籌嘅機構、建築嘅機構、批發嘅機構，係咪有個好似香港房屋處、新加坡房屋處咁嘅中央集團嘅形式咧？咁麻煩你兩位大哥就同阿 Mark 多啲傾下偈啦。聽日約我出去飲餐茶，問問佢發生乜事話。我飲茶要10點半之前啊，落單會平啲嘛。係啦。不過呢個我覺得係不可行嘅，因為實在呢種咁樣嘅centralize 咁嘅房屋局啦，個 power 實在，因為你諗下，即係嘅 housing 佢對每一個城市佢嗰個佔有嘅GDP 咧係好大嘅喎。咁然之後你話俾一個 central government body 去擁有咁大嘅 power，好犀利喎！淨嗰個 related 有一個成交已經係喺譬如多倫多城市，係每一個成交係促進有77000蚊
嗰個嘅auxiliary financial benefit。每一間樓買賣會帶嚟其他嘅附帶嗰個嘅經濟嘅效益。經濟效益係啦，咁樣你講緊而家係全國呢個係一個好大嘅，咁然之後最關鍵就係邊個 whoever 有咗呢個權嘅，其他人唔肯放權。除非你係真係夠硬淨，係可以強制咁樣喺我哋呢個民主嘅制度咧，係唔可能。不過反而咧，你就唔好話要壟斷、要統籌。不過反而你係要製造一個 government-backed 嘅 infrastructure bond，然之後你就負責有呢一個渠道去幫佢哋去做呢個咁嘅借貸，或者你係俾3厘，我 support 你2厘。你可以俾到5厘嘅，好多呢個 bond flow 得5厘啊6厘係好個 yield 係好好噶。咁但係而家 CMHC咪有啲 kind of 咁上下嘅嘢 help out 嗰啲 developer， 去 help developer， 不過唔係幫市政府去做市政府嘅個市渠。但係其實我而家覺得呢樣嘢，政府所謂嘅 low income housing 係 for rental 噶嘛，係咪？你可以 for rental 或者 for sales 都得嘅。for sales 係好似話，而家你差咗一個 building 有幾多個 percent 一定係用 low income 嗰啲，咁嗰啲就係唔知幾多年俾賣啊之類嗰啲咁嘅嘢。但係如果我哋幫唔到啲 first time buyer 可以入市啊嘛，即係如果你係我租我唔想租喎，我想買喎，咁你係幫唔到呢一班真係potential buyer 嘅喎，係咪？咁 first time home buyers 佔整體成個市都係一個有限嘅數，你當你3成啊4成啊，整體成個即係我哋即係當你就係7萬幾宗嘅成交，咁樣係咪超過一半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s？當然唔係啦，咁樣不過係有啲喺度嘅，咁即係呢個都係要慢慢按部，咁你要一卡另一卡。咁然之後 at the very beginning，佢個成個房屋嘅供應啦，都係新興建嘅樓先係成個房嘅興建。咁樣所以呢一卡咧係好重要、好關聯咯。因為或者依度有個 breakdown，咁就日後嗰個嘅房屋嘅供應量係會脫鈎咗，咁就一個好大嘅悲劇。係而家係需要做到啲嘢去令到即係啲 developer 可以開始動工，咁然之後就係嗰個有個 DC 喺度啊，有其他個 administration process 啊，個 timing 啊，需要嘅時間啊 ，time value of money 啊，依啲各種各樣嘅嘢都慢慢開始去 streamline，或者真係可以強迫全部都係一個 national 嘅 building code。OK， 然之後強迫全部，因為我有同一個 building code 啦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再有任何嘅疑問啦。然之後，其實阿 Johnson 講得好啱，因為咧，琴日我都留意咗少少啦，就原來安省個 building code 要用嘅建築材料咧，基本上同其他省份嘅要求係高好多嘅，結果係令到好多安省嘅建築成本係高好多嘅。咁既然如果係一個全國性嘅嘢，可唔可以用全國一個統一標準？我哋唔使要額外地係為安省建築嘅嘢提供個更高嘅呢個成本啦。另一樣嘢，阿 Johnson 喺溫哥華過嚟啦，你同羅拔臣姐你講講，喂，其實羅拔臣我最明白嘅啫你嘅啫，係啲新人長大喺啫喱下長大㗎。羅拔臣啊，市長我又唔係好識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睇睇其實喺佢整體嘅房屋政策入邊咧，其實係唔係要統籌，同埋喺提供方面，佢有冇去過一啲亞洲地少人多嘅國家學習過咧？除咗佢曾經交過個亞洲女朋友之外，佢對亞洲嘅熟悉有幾多咧？咁你都知，真係 OK。我哋時事評論員係好多嘢都睇嘅，要多多了解嘅，絕對係。係啊，因為真係我哋嘅房屋政策其實一直咁多年嚟，我都覺得
最關鍵嘅唔係房屋供應，係我哋 afford 唔起。afford 唔起就係因為我哋嘅地緣政治同埋我哋嘅價值觀，令到將一啲其實可以帶俾加拿大經濟利益，令到我哋國民可以富有嘅地方嘅經濟係唔肯接受。我哋成日都講呢塊雞扒，如果用筷子食，我哋要拒絕；用叉刀羹食，我哋接受，都係一塊雞扒。點解我哋堅持用叉刀羹食雞扒，唔好用筷子咧？嗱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時今日整個民主社會北美之七嘅弊端。如果呢個唔打破，我哋三位都喺度嘥口水講嘢，因為好簡單嘅，阿政府 Ben 哥好簡單嘅，因為我哋想堅持，而呢個堅持就令到我哋嗰個嘅特徵就係我哋有叉用㗎。係，我係好擔心，到今時今日我係有叉都冇機會用，呢個係我個人生嘅悲哀。即係好在呢段係錄咗嘅啫。係，我哋一定要讓全球嘅聽眾觀眾知道，我哋加拿大人嘅痛心喺邊一度，係因為我哋加拿大嘅政府唔係以經濟掛帥，國民嘅經濟利益唔係佢哋嘅前提，係我哋嘅價值觀宣傳有差用係最緊要嘅。嗱，呢個係一啦，即係頭先你都有講過話，即係點樣係可以引入更多嘅企業嘅投資，因為或者我哋無論我哋點樣壓迫，或者我哋點樣製造多啲房屋令到個動工量去增加啊。不過或者個平民嗰個嘅收入或者個就業機會係冇一個好轉咧。基本上嗰個 simple answer 就係我哋要揾一個方法咧。係令到我哋有更多嘅大企業啊，唔係中小企，大企業再會投放更多嘅資源去投資喺加國。無論我哋每一個省份都需要更多嘅投資，亞省需要亞省嘅投資，BC 省需要 BC 省嘅投資，安省需要安省嘅投資。我哋每一個地區都需要更多嘅大企業去投資，因為而家好多嘅投資咧。都係 SME 中小企佢哋去投資嘅，咁不過佢哋所做到嘅嘢真係有限，佢哋產生嗰個嘅倍增嗰個嘅就業嘅機會咧，都係一個有限數。佢哋已經盡量千方百計去揾方法去維持生計，不過政府由聯邦去到省級，真係要開始食高枕頭去諗話，我點樣可以引入更多嘅投資啦。Honda 已經講咗話，我而家唔再搞 EV 嗰個電池啦。我講咗，不過算啦。而家個氣候好似唔係咁啱。呢個大嘅嚿肉差唔多喺度口中啦。然之後而家話你講得出嚟，即係呢句説話都令到我好心痛。我哋如果啱啱大家知道，原來喺安省係全國 GDP 增長最慢嘅地方，安省係全國失業率最高嘅地方。因為安省喺過去將所有嘅蛋擺喺一隻籃，就叫做電動汽車能源。我曾經同安省嘅貿易發展部長、安省嘅財長面對面講，我話你咁驕傲，把所有蛋擺埋一個籃，第日冇籃用嘅時候，你點算啊？咁樣。而家真係冇攬用咯，係啊，係有攬都冇用啊！大鑊，即係呢個，即係有。唔好意思啊，Sharon 同 Katie，我哋係好奔放講説話，對唔住。即係 go to the point 嘛，係好事，即係你太轉接啲人聽唔明噶嘛，咁有時都係咁樣會明白多少少。係啊，我哋都好欣賞你好 colourful 嘅 description。你 describe 得好好啊！攬你嚟裝雞蛋噶嘛，叉要嚟食意粉噶嘛，冇問題。係，所以真係我哋要警醒，其實都話啦，我哋無論我哋民間有咩嘢嘅提議，我哋嘅政府其實係唔了解民間嘅嘢咧。咁民間對佢哋嘅要求嘅嘢，佢哋接唔入到意咧？我希望今屆政府咧係吸取咗前期我哋戲子佬做嘢，以為成世界都係舞台，佢做緊嘅嘢對住都係觀眾，唔係一個真實會有肉有情有肉嘅人。咁我希望我哋嘅 banker 今時今日喺未來，包括肥福啦，
阿肥福已經好似做咗全國嘅省長一樣噶啦，搞到大市民都及佢，喂關你叉事麼又？我哋阿伯塔省係嘛？係啊，咁所以我只係望到咧，喺你未來你聽日安省嘅財政預算出啦，咁另外再加上俾 Mark Carney 一段緊嘅時間啦，因為6月嘅時候我哋嘅輸打贏要嘅敗北嘅 PP。好在唔係姓 K 嘅啫，如果唔係真係叫 PK 啦，佢真係叫 PP。佢能唔能夠如果喺Alberta都再輸埋，我叫佢應該喺Alberta揾翻啲油沙挖個窿，擠個頭落去算鬼數啊！佢應該唔會輸嘅喎，等人讓位俾佢。佢呢個 by election 係唔輸得嘅，係唔會輸嘅。 200萬擺個敗將上台，真係陰公，200萬將呢個敗將翻上台。我話咧，我哋個民主社會個倒退去到咩程度？冇辦法。所以幾時都話你哋在座幾個咧就好應該參選嘅。嗱，喺你哋下一屆參選之前，我哋期望下我哋嘅 banker Mark Carney 總理可以帶我哋走出困局。今集時間差唔多，多謝晒大家嘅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。中意我哋節目嘅朋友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。拜拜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